打破認知。喺大部分人眼中，玩牌係一個隨機事件，放入洗牌機隨機性加倍。所謂嘅隨機，只係因為信息唔對稱。而家就俾大家演示，先嚟開個莊8點莊贏，呢個唔係運氣。落嚟開個閒8點閒直贏，下鋪係和局，莊閒都係2點和局又啱啦。接下來開閒，直接睇結果，6點閒贏，再嚟都係開閒，閒補牌5點直接閒贏，還是開閒。你仲信唔信自己嘅眼睛？